周麗淇同埋家姐周文琪琴晚出席活動，周麗淇話將會加盟新公司，會主力喺內地拍戲同埋拍劇。有傳蔡少芬喺內地拍劇20萬一集喎，周麗淇係咪一樣呢？哇，咁多㗎？你咪都19萬㗎啦。哇嚇冇咁多，邊有咁多啊？係啊。你有冇7位數字嘅酬勞啊？你睇幾多集啊？如果30集嘅都有嘅，係30集都要。但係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翻內地拍劇嘅，拍戲或者拍電影試過，拍劇都試過。其實都我開頭驚唔慣，其實都幾舒服嘅喺內地拍，唔同嘅係。咁你賺夠錢買樓未呢？買咗啦，係啊，係咪？不過我放咗啦。買咗又放係咪？因為嗰陣時最高嘅樓價嗰陣時放咗咯。賺咗我諗有40%啦，係。而家係租屋住，因為我自己覺得冇所謂呢一個人，係咪先？咁最緊要有啲錢啊嘛，係咪？做女人我覺得而家需要係咯，唔好諗住靠男人。咁所以我好明白呢個道理。係啊，咁你話買磚頭咁樣緊要咯，但係咁我覺得而家儲定啲錢先咯。妹妹話唔靠男人，咁家姐周文琪甘心做法值南約嘅煮飯婆未啊？你睇而家邊個煮飯婆㗎？未咯，等你嗰個搞咯。唔係傳聞你哋今年會結婚咩？邊個講啊？我冇講過喎，從來都冇講，冇講過。